今日喺荃灣西樓角花園起步，芙蓉山龍門郊遊徑。右轉過天橋，呢條樓梯都好長啊！呢條樓梯上到嚟，我哋要過對面啊！前面嗰度就係芙蓉健康徑。芙蓉健康徑上啊！今朝落咗一場好大嘅雨啊！依家地下都好濕滑，要小心啲上啊！呢條芙蓉健康徑一直上到去引水道啊，都幾長下㗎。健康徑行咗300級石級，我哋唔繼續上去啦，轉咗行呢條山路上去引水道。上到嚟引水道啦，由起步上到嚟引水道，大概用咗45分鐘。喺呢條小徑上到嚟引水道，左轉，呢度有一個涼亭，繼續行引水道。哇！呢度好大水啊！引水道行咗20分鐘，我哋右轉，由呢度上去。川龍方向仲有1公里。行到呢度左轉啊，又沿住呢條梯級路上去。嚟到呢度有一個電塔，穿過呢個電塔上去。依家穿咗入呢個林嗰度。繼續穿林啊！好在依家冇落雨，落雨都幾論盡呢度。呢度有啲冧樹啊！小心啊！好啦，出到嚟主路啦，有運行啦呢次。好啦，喺呢條小路出到嚟，出到嚟呢個大路啦，我哋過去呢個芙蓉山。
小心啊！呢度啊！呢度兩邊有啲圍板，可能係維修啲斜坡啊。青蛙石，好啦，離開青蛙石，去芙蓉山。芙蓉山，啊，有西瓜食啊！芙蓉山觀景台，芙蓉山標高處，喺標高處隔離呢度入去，佢哋話呢度有一嚿石好靚喎，走入去揾一揾先。啊！揾到啦！呢嚿石啊，有啲特色啊！呢嚿石啊，似唔似個人啊，或者咩咧？好啦，離開呢嚿石，沿路翻返出去。離開芙蓉山。今日領隊改善啦，唔去龍門郊遊徑。呢度落返去引水道。沿住呢條石級路落返去引水道。呢度有一個南無阿彌陀佛嘅碑喺度，相傳呢度就有一個和尚喺度吊頸死嘅，係唔係啊？唔知啊。落到嚟引水道啦。哇！呢度好多羊啊！哇！呢隻羊仔，哎呀！你小心啊，老友記！唔跌得㗎，你睇下。兩條草。唉，咁啊掂㗎啦。舐佢。幾犀利！為咗食嗰啲草。呢條壩後邊就係大圓石澗，啊！啲水就係為呢度接落去引水道。但係呢個大圓石澗下游咧就冇水啦。呢度變咗條乾嘅澗啊，下低。
引水道行到呢度，我哋要右轉啊！落去上角山道。好啦，喺呢條石樓梯落到嚟呢度。右手邊兩個字啊，止步啊，唔好轉右去啦嚇。右邊呢度係人哋嗰啲民居嚟嘅。左轉落山。上角山道出荃灣，入邊就係西方寺。冇圍路嚟到呢度啦，我哋要右轉啦。睇呢度先啊，呢度有路牌嘅。荃灣市中心。穿過呢條橋底隧道，過去綠楊新村。